Hello。Hi，女神，因為太清就唔好睇咯，冇化妝嚟講。十息一陣先啦，啱啱先開，傾陣偈先啦。Hi，食飯中，咁早食飯？5點半啫喎，啱啱喺日本返嚟啦，咁開心，我都想去旅行啊！啱啱瞓醒，其實差不多，我又唔係啱啱瞓醒嘅，我今日其實都唔係好夜先瞓醒，應該十一點幾嗰陣醒。不過今日就賴床賴得好好啊，應該2點幾先起咯。出咗街先開 live，我鬼知你出街咩？真係啊！聽日我會唔會去 Kathy 嘅生日會啊？聽日我唔會，我聽日都係做一個廢青。咦，舒服。你唔覺得呢啲日子真係超舒服嘅咩？即係落雨，跟住之後呢，你又可以全日留喺屋企，然後你又冇嘢做，然後又放假。落雨真係一個好日子。Hi，大佬。又到深，又到今晚8點，拖得幾多盡情的拖。首新歌超好聽，我都覺大家鍾意就好啦。因為我好鍾意今次呢首歌，真心㗎。今次呢首歌係我打從心底入邊愛嘅一首歌，超鍾意呢首歌。大佬入唔入 live 啊？終於上去 KTV。咦？我而家係飲緊呢個，我今日沖咗都幾個鐘嘅呢個係 latte 再加 whipped cream。首歌好鮮，我覺得今次呢首歌呢，其實我哋一開頭聽緊啲 demo 嘅時候呢，我已經好鍾意佢個 demo。咁 demo 其實係點講好呢？同而家嘅編排係唔係爭得好遠，但係樂器上變咗好多啦，語言都變咗啦，歌詞都唔同咗啦。咁所以呢，加咗廣東話詞落去之後呢，嗰個感覺係再 personal 咗，即係再近咗嘅感覺，因為你聽得明個歌詞。可唔可以表演一下支撐4分半唱春季在雨？我等緊大家 challenge， 大家如果真係想試下嘅話，我真係十分之歡迎。MV 幾時出呢？我都希望佢可以早啲出啦，好想睇下新歌隻舞。Spring 點跳呢？咚咚 Spring restarts with you。猜都係出，跳唔到舞。可唔可以唱首歌？你想聽咩歌啊？小卓瘦咗，我覺得好似近期都有好多人同我講我瘦咗，但係我自己係唔覺㗎。體重上我都冇跌㗎，應該係可能 sleep 咗30秒就瞓低咗，咁啊要加油咯！我把聲好好聽，多謝你啊！春季在雨，係啊，真係好中意春季在雨呢首歌㗎，因為咧佢嗰個點樣好咧？佢係由首歌開頭啦。我哋第一次聽個 demo 嗰陣咧，我哋心諗哇咁長嘅，點解？因為佢 pre-chorus 咧，我覺得已經有2段，即係一開頭嗰度曾怪罪你嗰度咧就唔計啦，跟住去到無盡浪漫給你一個嗰度又係一個 pre-chorus 啦，跟住防衛是種機制嗰度，其實我都 kind of 覺得有啲似 pre-chorus 唔知點解，但係總之成首歌每一段嘅每一個位我都覺得好好聽。謝謝晒。如果想唱好啲歌，有咩意見啊？有咩建議係嘛？有咩意見？有啲咩意見就好㗎，唱好啲歌。
如果想唱好啲歌嘅話，首先廣東話嚟講就係咬字咯。咬字係十分重要。你基本上咬字正確咧，你已經可以唱，即係點講好咧？如果你咬字可以咬得好準確，然後配合到你啲詞語去唱歌嘅話咧，基本上你已經 halfway there。我哋跳得好快啊！啲 comment，我等你哋一齊報㗎，男女合唱團。副歌最好聽，我反而係覺得前邊最好聽。發嘅布地兒，多謝你啊！發嘅派爾 fans 送㗎。塊面再細咗啊！好事嚟㗎。6號係咪我第一次？唔係啊，6號。我冇企線。係啊，媽離開咗 NCT。我唔知喎，其實我幾複雜嘅。一方面呢，我又覺得，以後冇得再見到有 Mark 嘅 NCT。但係一方面，我又覺得我好理解佢嘅選擇，因為講真啦，Mark 佢出道咗4次咯，喺 SM 入邊，佢成個2/3嘅人生都係奉獻咗俾 SM。同埋 NCT，所以我覺得佢想離開做佢想做嘅嘢咧，我係完全尊重，我都完全十分理解。如果佢想休息嘅話，大佬啊，你由細細個開始 train，你做練習生嘅時候已經好勤力啦，已經一路 train，跟住 train 到你真係出道啦。咁你出道嗰陣都唔係好大個啦，可能10零歲，跟住之後出完道一次，然後咧又有一個新嘅 project，又係你要出道。跟住之後咧，又有一個新嘅分隊，又係你出道。咁即係講緊，如果你係一個 NCT 嘅評判 show，Mark 基本上係佢要記嘅舞同記嘅歌係多過人哋好多倍啦。跟住準備嘅嘢又要比人哋多好多倍啦。跟住之後，你諗下我自己，我哋而家淨係得5首歌，我都可以撈亂啲歌詞，或者係我都有時都記唔清啲舞步，但係佢要記4團嘅嘢喎，係咪？你一個腦一定唔夠用啦，跟住再加上你哋未計日常嘅練舞練歌，傻仔，一係咧就要諗翻一個係我一定唔會記錯嘅一個比較特別啲嘅專屬。如果唔係咧，我就好容易撈亂晒。然後咧撈亂晒之後咧，我又唔想大家唔開心喎。咁但係有時我真係冇辦法，我好盡力㗎啦已經，係咪？嗱，最好咧，大家俾個提議我諗咧就需時，同埋我諗完之後我有機會唔記得咗，所以最好就係大家諗定一個想我做嘅專屬，咁我會同你講呢個專屬究竟有冇人拎咗啦。咁當然你哋唔好揀一啲好大腦嘅專屬，即係例如話我要深深做專屬，咁呢個就呢個幫你唔到啦，因為大家都會要深深嘅，就係咁啦。好啦，不如我哋早啲食 live 啦，好唔好啊？你有冇專屬的？你冇啊？得我啲 page 先會有專屬㗎咋嘛？你都唔係我個 page 啊！做人唔可以咁貪心㗎。深深專屬，深深呢個我真係做唔到俾你呢個，我幫你唔到呢個愛莫能助。咁啊，好神奇㗎嘛！即係你萬一話你要個深深嘅專屬，跟住之後你去第2度影相嗰陣，可能有另外一個 fans 又話又要深深，跟住去咗第2度之後咧，又有另外一個我唔知啊，可能記者訪問嘅時候話要做深深，跟住我做咗深深，哎呀做咗呢個專屬添咁啊！有時候我哋都反應唔切，其實係啊，大家 we tried。剩翻個專屬先，所以決定今晚就開。你哋自己諗，你哋要嘅咩專屬啊？唔好要我諗啊！我真係我諗唔到新嘅 pose 啦，都已經。小卓做專屬，小卓係屬於小卓嘅。Yes.
啦，早啲休息啦，大家早啲食飯啦。好貪心的問好問好。大家要專屬唔係一個問題，但係咧專屬咧我就唔係個個都俾嘅，我淨係會俾我嘅 page 嘅啫，係咪？咁冇理由對呢啲咁係對我嘅 fan page 好唔公平，係咪？你係搶嘅專屬啊？阿共包係咩嚟㗎？好似有聽過咯，但係唔多肯定係咩嚟嘅。有就 OK。小卓 skip 咗我，唔係啊，我都話你哋自己諗咯。你哋要咩專屬嗰啲，自己諗啊。我唔參與喺呢件事入邊嘅。你哋諗好咗之後同我講就 OK 噶啦。咁我就會用力記，盡力記得幾多就幾多個。咁當然超過咗一定數目之後咧，可能啲姿勢又開始重複，咁我就係啦。好啦，做完個心心之後，我就熄 live 啦。軒仔嘅專屬，其實軒仔嘅專屬咧本身唔係咁嘅，軒仔嘅專屬咧本身係咁嘅，但係咧而家近期唔知點解變咗做咁樣啦，好似係，冇辦法啦，嫌太多啦。好啦，拜拜。我都係嘅，我都睇到 NCT 嘅最後一次廣場嘅，去得知呢件事，所以大家唔使問我咯，我唔知。咩？我想咩？點解要同我喺 IG 嘅聊天室度傾林峰啊？IG icon 係唔係公司規定？其實某程度上係嘅，不過我哋又覺得咁樣統一啲係好啲嘅，即係其實都係一個 signature 嚟噶嘛，即係你喺 IG 嗰度碌，跟住之後你見到呢個頭像你就知，佢係 IDG 嘅，咁樣咯。為你又再次心動，最難唱係咪呢句？唔係，我私心我覺得最難唱嘅係最尾嘅 outro 之前嗰句 Spring restarts with you， 因為嗰句咧十分之長氣，我唱咗都好記剔，同埋嗰陣咧，因為我哋其實一開頭諗緊嗰陣咧，呢首歌要唔要 cut 短啲，因為4分半都真係頗長啦，即係人哋可能一首歌都係2分幾，我哋一首歌4分半咁樣，點搞啊？咁所以咧，嗰個位咧，即係 Spring restarts with you 嗰度啦，我就錄咗，總共錄咗2次，即係錄咗2次嘅意思係第一日錄完，然後第2日要再翻嚟補錄呢一句咁樣嘅意思咯。跟住係呢句嘢咧，就嗰個感覺要係似結束，但係又有開始嘅意思，因為嗰個位有少少難拿捏啦。跟住之後再加上條氣要拉得好長，嗰度就我有錄音嘅時候咧，我對住嗰個咪喺度啦，跟住我就5、6、7 Spring restarts 咁樣咯。咁每一次都要吸一大啖氣去唱。大家如果記住要報呢個合唱團嘅時候，呢個都係一個重要嘅位嚟嘅，記得唞氣，記得吸氣。Hello，你又報咗合唱團，冇可能啊！大家要有少少自知之明。點解冇一齊去 Con？ 有咩點解啊？冇咩點解啊？呢個世界好多嘢都冇點解嘅。平板支撐練到唱高音都得㗎，唔係嘅。其實平板支撐咧嘅嗰個重點咧，其實係要練個 core， 即係嗰個呢個叫咩？腹部嘅嗰個力，因為你唱歌嗰陣咧，你要將嗰個力
其實唔可以放喺喉嚨。如果唔係你揸住個喉嚨唱嘅話咧，你好快就會唱唔到聲，會揦得太緊。所以其實你個力係應該要放喺個 core 度。又有 tips 啦 ，Switch 2係啊，好期待個 Switch 2。但係既然都買咗，不如早啲俾我，咁可以早啲一齊玩咯。你好啊 Cam，新歌好正，輕快做運動嘅時候聽，都得㗎。呢首歌可以聽嘅嗰個場合都頗多，我覺得好多時候都可以聽。呢個咩意思啊？如果黑人 Fin 贏咗白人，攞咗美國，亞洲人會唔會有影響？唔好意思，我睇唔明。我媽話如果想報 IDG 要18之後，點解啊？點解啊？為什麼？平板4分鐘點解會唔震？咁我哋都有轉下姿勢嘅，即係轉下側邊，轉下右邊咁樣。但係總之就係唔可以跌落嚟咯。Hi， 兒童節快樂啊！進化成為帝王拿波係唔會㗎，no。永遠波加曼，我覺得波加曼咧喺波加曼嘅時候係最得意嘅，千祈唔好進化。呢個都套用落好多御三家度，有好多御三家咧都係一進化完之後就笨咗，千祈唔好。咧嚟緊咧咪會有新嗰個2027年，好似2027年會出嗰個Pokemon 嘅風雨波啊嘛。嗰3隻其實咧我都覺得還好啦，唔係特別得意，唔係特別出眾，但係我 feel 到佢哋進化完之後咧就會變得好樣衰。Hi， 個 part 自己一個唱唔掂。哦，係嘅，無盡浪漫給你一個，嗰都係唱唔掂嘅，呢個係真嘅。記得呼吸。無盡浪漫給你一個，唔係你嗰度可以同個 friend 一齊唱咯，即係一人一句唱啫。無盡浪漫給你一個，留下做專一的信眾，有花有草有生氣，這個春季趕走刺痛，咁樣唱咯。但唔係啊，我啱都可以一個人唱到，你都得嘅。快啲嘅，記住報合唱團啦，有機會可以同我哋一齊唱歌㗎。Go！係咪要跟住 MV 嗰個調去唱？係啊，最好就跟啦。幾時會出新歌啊？我啱啱先出完新歌喎，你又要新歌啦，真係心急嘅啫。唉，不過咧，我哋係準備中嘅都真係。我發現咧，我哋唔係喺準備緊呢個準備緊新歌嘅過程入邊咧，我哋就係準備緊呢個新歌嘅途中。出完新歌之後咧，其實就準備緊新歌咯。啲人問你哋近期出咗新歌喎，咁你哋近期有啲咩打算啊，或者有啲咩宣傳活動啊？準備新歌。邊個平板最勁？我覺得應該係 Cindy，因為 Cindy 佢嘅姿勢係十分之穩定同埋標準唔喐嘅。丹田單唔單田咧？可能係丹田啩。唔識睇。24號俾我，多謝你。OK， 新嘅我呢個早咗2個月嘅呢個嘅呢個生日禮物，多謝你，我想玩好耐㗎啦，真係。你繼續錄啊！收到玩直播可以啊。咦？今日係淡妝嗎？沒有，今日先素顏。因為我今日唔出街，咁我喺屋企就素顏算啦，係咪？開個 filter 咪大家睇得過去咪得啦，係咪？我都想快啲接佢返屋企。我好似波加曼，其實點解嘅？我好想問啊，呢個問題，點解我會似波加曼嘅？雖然我中意波加曼，但係咧，我記得我之前有即係講緊，我哋喺度傾緊話，我哋中意啲咩
動物素嘅樣啦，跟住我好唔中意啲，又唔係我唔中意嘅，不過我唔係好識得欣賞啲雀嘅動物素嘅樣咯，所以我諗緊你哋話我似波加曼，其實係咪我個樣似隻雀，似隻企鵝？如果係嘅話，我會唔開心。4月見唔見到我？實得㗎，你過嚟就見到我㗎啦，係咪？我又唔會走嘅。嗨，我有冇近視？我有啊，我呢個係近視眼鏡嚟㗎，我有400幾度咯，唔記得咗400幾度。夾波加曼使好多錢，咁唔使特登要夾幾油，呢啲隨心啦。我阿媽話我攞到 HKU Medic 嘅 offer，其他嘢你隨意。哇！你媽媽知唔知道 HKU Medic 嘅 offer 係幾高分㗎？唔係，即係我意思係呢個係都幾高難度嘅挑戰嚟嘅。咁當然你攞到嘅話就梗係好啦。咁但係如果你真係攞到 HKU Medic 嘅 offer 嘅話，佢真係冇得唔俾你咩都，唔係，我意思係佢真係一定要咩都俾你，你中意就點咯。因為你揀緊嘅呢一科係基本上最難入嗰科嚟㗎，咁所以希望你都對呢方面有興趣，而你又想讀啦。如果唔係會讀得好辛苦，因為又要讀6年啦，跟住之後你又冇得唔 pass 啦，即係你唔 pass 嗰一科嘅話，你係要嗰個 sem 再讀翻，即係所以其實同 kind of 有啲似 defer 咗咁。我似火焰雞，今日都係雀類嘅。數碼暴龍都會係異曲同工之妙，係咯，即係都係進化咗之後就樣衰咗，係咪？好耐冇見眼鏡，其實唔係㗎，我成日都戴眼鏡㗎，但係要睇下個造型夾唔夾㗎嘛，係咪？我覺得眼鏡咧比較 casual 啲，文青啲，同近期嘅服裝唔夾，所以我冇戴。原來杯嘢咁大杯，係啊，咁大杯㗎，所以我飲到依家仲飲緊咯。因為想報合唱團，從來冇試過幾個禮拜好努力咁樣去練唱功。有叻喎，加油！幾時出專輯？要第一個衝去買。係好問題。我都想快啲出到專輯，希望今年我哋可以出到一個 album。生日禮物，初次見面，很高興認識你。我知你係邊個，其實唔使扮嘢啊。有冇專或者特典卡？我哋未有喎，不過想出嘅，呢個係真嘅。Marvy 咧，Marvy 瞓咗。雙馬尾。其實我覺得好似可以繼續挑戰雙馬尾，我自己都覺得幾新鮮呢個雙馬尾嘅造型。不過又係要睇下嗰個場合咯，同埋衣着咯。近期又好似唔係好啱雙馬尾，盡量啦。側面好似好，我似貓頭鷹，咁即係似貓定係似鷹？係咪真係咁講？仲有合手信拖咗2個月，過咗期未㗎？skip 晒啲 comment 係咩？我好似有福利嘅咧，不過可能慢啲啦。睇緊戲都睇我，多謝你。記得唔好 miss 咗套戲喎。如果唔係，到時同個 friend 講翻，個 friend 問你睇咗啲咩啊？唔記得啊，冇睇到啊。鼻心，1年無約，星卓不在家。今日去咗，唔怪之話喺街啦。有冇興趣做網店？咩嘅做網店？即係我個人成為一個網店。
一次過眼鏡加孖辮加素顏，哇！呢一個組合睇落去好似唔多對路喎。睇完 Mario 上咗架啦咩？即係嗰套電影啊嘛。Mario Galaxy 係咪 Mario Galaxy Movie 啊？咦，上咗咯喎！係咪㗎？挑戰我哋平板支撐可以啊 ！Let's go！ 我個肚 M 股貼埋網貼咁細心得唔得㗎？好想揾我合照，可以啊！如果見到嘅話，好好收藏。我身為呢個感激收下你嘅 Switch 2，到時我就會跪喺度咁樣接收嘅 Switch 2。多謝你。我冇戴眼鏡，你話呢？點解成日都無啦啦轉咗 filter？嘿，點解好似揾唔翻我本身個 filter 嘅？係咪呢個嚟㗎？好似唔係。等我揾翻我本身個 filter 出嚟先。咦？好似係呢個，但係點解又好似唔係呢個咁嘅？我本身個 filter 去咗邊啊？算啦。笑咩？講多次。我哋冇咁快住，我仲尋找緊 filter。俾少少時間咯，俾啲時間咯。不如就呢個啦。唔得，我覺得好似唔係好對路。等我一陣。早晨，我嘅 filter 翻嚟啦。我去咗尋找呢個消失嘅 filter，所以咧，你啱啱留嘅 comment 咧，我全部都冇睇到啦。大家麻煩再留多次。I'm so sorry。I'm so sorry。大家如果係有啱啱留咗個 comment，然後我冇睇到咧，可以再留多次啦，因為我又重新嚟多次啦。啱啱嗰啲就冇晒啦。好耐冇見，好耐冇見啦，係咪啊？本身咧，其實快啲去睇 Mario，好睇啊！我都想去睇喎，其實。但係佢係咩嚟㗎？點解我見到呢個係Nintendo 明星大亂鬥？我唔記得咗講咗啲咩啦。消失嘅 filter， 係啊，個 filter 出返嚟啦。嘻嘻，今日開幾耐 live？ 我唔知㗎，4月見唔到，收信自己收埋先。好吧，可唔可以俾對貓耳？貓耳，批准你聽日換 campy？ 批准，不過你唔嚟揾我啫。近期都唔嚟見我，但係就去見 Kathy 咯，冇事嘅。俾心咁啊？點解你播《春季再遇隻貓》會好大反應啊？佢係咪覺得好好聽啊？7點上教學，如果開個7點嘅話，我想數學。加油！
油啊！各位呢個補習嘅朋友們，細一路近期俾 Karina 唱嗰個寶貝，我聽日又唔去，係啊，唔去啊，咁點啊？好好掛住我啊！好好掛住，係咪？你嘅意思係好掛住定係記得要好好掛住嗰隻意思啊？寶貝，今日咁得意啊！我發現大家對呢個得意嘅定義都十分之神奇。力臻數學堂，你係咪去玩阿力 Sir？ 阿力 Sir， 好彩我係今日開 live。為什麼？為咗使4000蚊。多謝你啊！我會好好地玩。11號 CC 先咯，先見咯。哎呦，你考完數學幾分啊？我覺得你數學應該係會有90分以上。復活節快樂！咩？佢會瞓緊即刻醒咁樣望住我，其他歌都唔會咁。係咪我哋首歌有啲咩入邊嘅嗰啲高頻嘅聲，定係有啲咩令到隻貓有啲反應？一陣我問下 Marvy 先，Marvy 就冇嘅，Marvy 就係咪都唔理我嘅。就算天氣，因為今日係兒童節，有好多呢。本身呢，我又想錄呢個寶貝呢個歌嘅，但我發現呢，對我嚟講有啲低音得滯，所以我錄得有啲辛苦。然後近期又成日喺 Threads 嗰度見到，所以就哈哈。唔好意思，有啲大聲，大家隻耳仔冇爆炸嗬。55/70，咁係咪即係有？好似差唔多90%。我有喺 V 度玩過啊，Mario Galaxy。對於合唱團有咩睇法？十分之期待。我哋第一次招男仔喎。申請工傷啊！I'm so sorry。我都唔想，我自己隻耳仔都爆咗下。跳每年2月手勢舞，我隻手好靚，多謝你啊！我而家轉咗呢隻㗎，不過我好快又換啦，因為我唔中意呢隻㗎。又咪唔中意嘅，不過太單調啦。我真係中意啲花巧啲嘅嘢。好想你18/100，你同 Hazel 學下嘢啦，認真讀書啊！唔讀書嗰啲咧，我會懲罰你嘅。以前未見過呢款粗框眼鏡，唔係啊！我成日都戴呢副嘅噃，我尤其是開 live 嗰陣都成日戴呢副嘅。食咗飯未？梗係未啦！咁早嘅時間，我食完早餐冇耐咋。大家係留喺香港定係去咗旅行啊？俾人企咗第一排，一覺得都好瞓。咁點我扮唔知咯，一係就想知有咩情況，到時你咪知咯。數學拎 U 啊，你都勁。數學 crit B 同 crit C 係咩嚟㗎？全班唯一一個 Maths 有得 drop 嘅咩？數學唔識冇腦學數學，我都係冇腦學數學嗰啲嚟㗎。但係我有4，我數學都有4㗎。喺大陸翻牆係咪？大家都應該 suppose 會去旅行咯，好多都。突然間覺得我自己都幾勁咯，數學有4。
係咯，我而家喺度諗緊咧，因為我以前讀書可以咁認真嘅，我跟住阿咪喺 DSE 嗰陣啦，點解我可以咁認真讀書？跟住之後咧，我上到大學之後咧，我基本上就唔讀書，就喺度撇，好嚴重㗎，書嘅後之嚴重，掛住哦，講係個地方，咧好容易爬，即係我喺度會咁容易爬，我發現爬可以個爬會安全哦，都咁讀 I 科人同 physics 咧，科人係文嘅，呢個文係我唔知算唔算文，算，我係因為 biology、physics 都唔好，好嘅係英同埋大，但我其實對於科係咪咧？我都唔知，但係之後咯，所以我最尾 physics 都係有5㗎，耶！有冇用波加萬杯？波加萬杯有啊，文科加壓，咁我又好似冇讀壓，但係我畫畫都 OK 嘅。運動啊，運動我都 OK 嘅運動，其實我以前中學嗰陣係田徑嘅，好勁㗎！我以前中學，我中學田徑係 D1 㗎，男女都 D1 㗎，而家都仲係 D1 嘅應該。我唔知我算係理科定係文科，講真。我都要去補習，係啊，我淨係補 physics 咯。我係中6嗰陣先去補噶，我淨係補嗰啲雞精班咯，即係答題、拆題嗰啲班咯，即係唔係理論嘢，即係因為我理解還理解嘅，我 OK 嘅理解上嘅嘢。但係其實咧，我發現你讀 DSE 咧，其實你都係你要學嗰個遊戲規則，你唔係真係學緊嗰科嘅知識。所以就係咁啦。我細佬係阿黃星翔，但係佢唔係呢個星，咁咪佢係星星個星，然後喬絲邊加個翔。我係個下巴輕輕嘅人。精靈球係噃，個精靈球我放咗喺個袋入邊。理科人個腦諗緊啲乜嘢可以對住啲數字咁有 concept，淨係對 ABC 有 concept？點答你呢條問題好咧？其實對 ABC 有 concept，ABC 有 concept 嘅咩？數學數字其實我都對得幾多數字㗎，等我諗下。我有讀 physics，跟住之後我有讀 BAFS。雖然個 BAFS 係完全唔關事，我唔明點解嗰陣我會揀到 BAFS。頭髮，我細佬個樣成熟啲，係啊。通常啲人都以為佢係我阿哥咯，所以 but no。我阿媽諗緊俾我返香港讀書，因為讀 IB 太難，但係覺得我而家間學校麻麻地。即係你而家係喺英國，
然後就叫你翻嚟香港讀書。香港而家唔係 A level 個唔係咩？唔係你喺大陸，你喺北京。但係我而家間學校係北京嘅 top 3，點解俾我翻香港讀書？但係香港嘅話，你都係諗住讀 IB 啊？香港 IB 同埋大陸 IB，我唔知有啲咩分別，但係機會再俾多一粒做咩啊？我2粒都係影1粒嘅啫喎。精靈球有唔同嘅分別嘅咩？即係你想俾粒大師球我影係咪？定係俾粒高級？一副好少女嘅外表，都可能係咯。通常回流香港學生都係會讀 IB， 會讀 A level。A level？ 香港有 A level 咩？依家唔係都係 DSE 嘅咩？我有冇 get 錯啊？俾粒金做嘅我，好啊，我會溶咗佢跟住。有冇啲粉餅推介？粉餅有，我覺得有個Make Up Forever 嗰個紫色嗰個粉餅係幾好用。有冇人蝦我？冇啊，冇人蝦我啊！3粒精靈球咁樣拋，黐線㗎！你想聽愛你但說不出口，嘻嘻。DSE 同 A level 都有。なるほどね。愛你但說不出口。遮瑕產品，我覺得遮瑕產品，我近期用得最多嘅係 Dior 嗰支遮瑕膏，佢係一支好長嘅，咁長度啦。嗰支幾好用，好潤，因為我偏乾。用咗佢嚟整啲咩？用咗佢嚟賣。用個 Canmake 有啊，Canmake 嘅你講緊粉餅啊，我有用過粉餅。Canmake 好多嘢我都有用過。爆鼻呢首歌近期好 hit 啊！寶貝，今晚的我有點醉，體會那聽的那些謊話，我沒辦法把真相都證明給你啊，做我的寶貝。別看我眨也會累，溫熱的心被你擊就碎，So what you say？ 歌詞用慢對，誰能把你的心撫慰？就算天黑，我也不怕會疲憊。犯過的罪，沒人能體會，是我不對，剩自己在流淚。我想念你，我恨自己錯過，愛你但說不出口。你說太累，所以是誰惹的禍？是我，愛你但說不出口。係關卡姐事 ，Karina 事，我覺得係關少少。呢首歌我聽會想笑，梗唔係啦，好多嘢都要借，一大堆人翻唱，其實係嘅，都呢個係咪就係 Karina 效應？係，exactly。不怕會疲憊，犯過的罪。
我想念你，我恨自己錯過，愛你但說不出口，眼淚所以實現的禍是我，愛你但說不出口。我好得閒，好似鬧緊我咁樣。係啊，我好得閒。哎呀，是我。